大家嚟到講聲你聽團隊製作嘅有嘢就講。哇，Hello，歡迎大家啊，又嚟到今日嘅有嘢就講啦喎。我哋首先介紹下我哋嘅隊員先。Hello，Ryan Sir。Hello，大家好。係啊，Hello，阿龍你好。係，大家好。係，Hello，阿星，Hello。Hello，係，同埋師兄你好。 Hello Alice，大家好。係，哇，好耐有一段時間冇翻嚟啦，我哋而家聽翻我哋嘅1分鐘劇場先開始我哋今日嘅節目啦，好冇？唔該，師兄。好。老婆啊，我想直髮啊。你仲有幾條毛仔啫，做咩無啦啦要直髮啊？我想要一頭濃密嘅黑髮，咁先至襯得起你公主咁嘅美貌嘛。你全身上下邊度有濃密嘅毛髮可以直啊？除非，嘿，都係唔得，攣嘅。你諗咗去邊啊？腳毛啊嘛，唔係咩？其實啊，我淨係揀靚仔啊，就唔會嫁俾你啦。吓，你唔係被我美色所迷惑嘅咩？我中意你心地善良，樣子可愛咯。成頭攣毛就唔可愛噶啦。真係？梗係。嗱，我同你而家轉個髮型。嗱，呢5條梳左邊，呢5條梳右邊，你睇幾可愛？師兄阿 Ryan Sir 師兄黐你多啊，寫埋啲唔知咩鬼劇本。係啊，我知道，肯定係阿師兄寫嘅劇本，唔使諗啊。因為一定係 Ryan Sir 教壞師兄啦，唔使講。好，我哋今日嘅題目翻嚟，我哋講講整容心理學喎，師兄。點解會嘅呢個題目咧？阿師兄你啊，今日。其實試完咧，最近睇到一個新聞，咁呢個新聞咧就話喺法國咧有一位年青人咁樣咧，就為咗慳錢咧，就去咗呢個土耳其咧，就諗住去植鬚，即係話唔係植髮，話係植鬚。咁樣咧，就想即係個面上面多啲鬚，咁樣可能型仔啲啊咁樣。咁結果咧就係失敗嘅之後咧就即係抑鬱症，然之後咧就即係下場就唔係幾好啦。咁 turn out 咧就呢個醫生其實又唔係醫生嚟嘅，係冇牌嘅。咁佢就話自己有牌，咁其實係個地產經紀定唔知點樣咁樣。咁就即係好似好好笑，其實又真係好慘嘅。即係失敗嘅時候，你又會即係接受唔到咯，我覺得。咁我又想講下，即係究竟整容係咩心理呢？大家整容有啲乜嘢唔同嘅procedure 可以做呢？咁樣。咁我又想了解一下，所以我自己又去 research 一下，究竟邊啲係整容啊，邊啲係即係整形啊，其實有啲咩唔同啊？邊啲係保養維修，邊啲又係即係完全係脫胎換骨呢？咁樣。咁我又覺得可以大家兩個出嚟傾下咁樣咯。哦，喂，今次好啊，師兄，原來你講呢個整容係因為男人貪靚，原來唔係女人，非常之好啊！呢個新聞啊，真係唔關個女人事啊。原來係啦，有啲人會對號入座咯。不過女人通常都係比較即係注重自己嘅外觀多啲咯。我諗係。但係其實阿師兄呢個題目時，我覺得我唔知大家啦嚇，我身邊其實真係冇乜朋友係整容嘅喎。我話即係整咗你唔知啫。阿 Ryan Sir 有冇啊？有冇聽過啊？或者阿龍啊、星有冇？我哋身邊有冇朋友？不如講啲新近啲嘅人有冇整過容先啦？唔好講咁遠啦。唔好講咁遠啦，不如講下你哋自己有冇人喐咗先。我真係你話做 plastic surgery 嘅，你唔包括本身因為意外嘅問題啦。咁但係即係有時你車禍啊，或者某啲意外咁樣咧。都係有時係植下皮啊，用翻嗰個即係灼傷嘅地方，又好似真人係唔識，我自己都係朋友個朋友咯，我就係知道一個朋友個朋友走咗去隆胸咯，係咁樣。好似話嗰陣時唔知幾多年前，澳洲係8000蚊一邊啊，好似聽講。8000蚊咩幣啊？可以斷邊？澳幣。澳幣啊！澳幣斷邊計。做親計做晒2個啦，咁我哋係數一數咁樣啫，咁就係。都唔平嘅做呢類咁嘅，咁但係聽翻嚟就係朋友真係冇自己識嘅，就話係自信心多咗好多，覺得應該幾廿年前做咗佢咯。
但係即係啊，唔平嘅，平嘅你又驚嘛，貴嘅你又唔知得唔得，咁其實真係好難有保證，唔係人人都要知道究竟乜嘢 certification 先至夠。我就唔認識，我個人唔認識係有做。哇，Simon 嚟咗啦！誒，Simon 嚟咗。Hello，忽然哇！蒲歡迎 Simon，好開心 Hello，喎！ hello 你啲題目諗緊你個題目嚇親你，所以唔嚟添。頭。唔係，我純粹自己甩咗 beat 咁解。係啊， OK，我哋啱啱講緊身邊有冇朋友先。啱啱其實有段新聞係講緊關於今個星期，唔知即係啱啱先講咗，所以 initially 我哋想講呢個 topic 咁樣啦。有段新聞係啦，咁我哋繼續講先。係啦，OK，佢其實先我都係我身邊真係冇朋友啊，唔係講笑，自己都冇喐過啊，因為我自己驚痛㗎啦，係咪講笑？即係吉針打個針啊，抽個血都嘰呱呱鬼叫嗰啲人嚟嘅，咁所以就係冇可能夠膽喐任何地方，真係。Simon 咧，Simon 有冇箍身邊有牙咧？箍冇朋友？牙箍牙，大家當唔當整容啊？我哋都研究過呢個問題，箍牙應該係咯當唔當整容啊，師兄？我睇係其實係唔係當嘅 plastic 我都覺 surgery 得啊，dentist 做嘅。唔係有啲因為咧牙齒矯正咧係可以令到你成個容貌唔同咗嘅，即係有時會係譬係真如話係少少改變㗎啫嘛。其實刀整容嘅級啊嘢都係刀級啊、哨牙其實都係可以係有牙齒矯正，係啊，即係嗰啲，箍其實牙算唔算我諗箍牙嗰個大陣仗嘅程度，其實都即係大過你割下雙眼皮嗰啲喎。其實諗真係啊都好長㗎，係咯。成年幾年紀唔止添啊，有啲其實唔止啊睇你點樣箍牙啦。你如果淨係啲牙唔齊咧。好長時間。你淨係啲牙唔齊咧就好容易嘅，嗰啲就其實都唔算認真話認真係整容嘅。但係有啲成副牙即係要褪過佢嗰啲咧，有時戴晒。我以前即係見過有啲人成戴晒喺個頭度戴晒嘢咁拉啲牙出嚟嘅，真係嗰啲就比較大陣仗啲，我覺得。係咯，不過講翻轉頭，其實箍牙呢樣嘢喺美國就好普遍嘅，即係我普見遍一定即係真係個個都要箍牙咁，幾乎個個都箍，好似生出嚟大家棚牙都係唔靚咁樣嘅喎。咁相對嚟我就冇講，其實英國人又冇咁注重啲牙嘅喎，係美國人零舍注重啲牙嘅啫喎。你睇英國人啲牙好混亂嘅，有啲明星都係。我甚至乎睇過啲 documentary，即係比較過咧，即係話有啲可能低收入啲嘅人啊，冇機會箍牙啦。咁中產就一定有箍牙啦。啲人真係純粹睇棚牙就已經係去睇你個階層已經認定你個階級階層咯。背景係啦，認定你個社會階級嘅喎。講起牙至少美好多國係咁啦好多整法嘅而家，即係有即係嗰啲種牙嗰啲係需要啦嚇。而家係好多嗰啲明星都係做 veneer 噶嘛，即係將你嘅牙錯細咗，然之後外邊黐一層上去咁樣咧。咁所以啲牙咧就根本就唔係你原本嗰啲牙嚟㗎啦，根本即係因為實在係搞唔掂啦，唔見得人啦咁。於是佢直情喺外邊黐上去嘅，咁將你嘅牙錯細咗。係咯，澳洲都普遍嘅，即係你如果尤其喺中學嘅時候咧，個個都係一排一排喺度啦。甚至乎你問我個咁，如果比起上去認識，如果你當呢個整容，我兩個細路有一個係要箍嘅，即係嗰啲牙醫睇完之後話我要箍，咁樣箍咗佢做咗佢就係啦。一個反而好 lucky 就唔需要好靚嘅天生棚牙好靚。唔係，其實你講得啱嘅，其實有分唔同嘅。咁譬如話有分呢個 plastic surgery 啦，咁樣就係嗰啲即係我哋平時所謂嘅即係塑形啊、塑膠整形啊咁樣。咁又有啲係佢即係cosmetic procedures 啦，咁就係少少即係個雙眼皮嗰類咁樣啦。亦都有啲係 reconstructive 嘅 procedure 啦，譬如話即係乳癌之後要整翻個胸啊，或者係諸如此類有啲即係受到人體傷害之後再整形翻嚟嘅，咁係有唔同嘅。咁整容其實好多有基本上有嗰啲即係個雙眼皮啊，即係隆胸啊，豐唇啊，即係例如啲嘴唇要打啲 filler 上去，打到佢脹啲啊。嗰陣時好興話即係嗰啲性感咁樣。咁又有啲係啦，即係liposuction 啊，抽脂啊，嗰啲咩啊？嗰啲叫做拉面皮啊，其實拉面皮我又覺得好神奇，都唔知點樣真係咪真係拉面皮嘅啫？我覺得呢樣嘢冇研究到。咁啊有隆鼻啦，又打 Botox 啦，laser 除毛啦，又要 remove 啲 hair 咁樣。咁其實都有好多呢啲咁嘅 procedure 可以做嘅。咁同埋整個胸唔一定係整大嘅喎。我係啊見到係啊係啊喺美國有一啲做法係
整翻細啲。我諗因為佢哋真係好大，佢哋真係好大，係啦。係啦，所以佢哋需要整細，呢個係唔係好似好多 celebrities 即係由細變咗大，咁你整既然都整啦，梗係整大啲啦，係嘛？咁唔係啊，揾咁多錢唔係啊，就係你聽埋我講先。係咁佢整大咗之後咧，就發覺好唔方便啦，就好唔習慣啦，於是又要將佢整翻細。咁就即係始終都係你要適中嘅，要走翻自己嘅我哋所謂嘅身形拆彈啊即係其實我。 ，decommission 咗佢。而家我覺得其實啲人就等於影相啫嘛，擺 post social media 都一定要用美圖啊，又要美顏啊，又要 filter，就因為其實啲人就係覺得而家因為啲人用 social media 多，可能都唔見真人嘅，咁啊變咗其實有少少，我覺得而家就啲人會研究呢啲多啲或者誇張用 filter，其實咪一樣其實因為個心理上係一樣嘅咧。差唔多接近啦，我覺得覺得心理上係又唔使捱刀咁，又可以整靚啲。因為你要講得啱啊，其實好多人咧真係冇見過真人嘅明星啊嘛，咁所以差唔多個個明星都話自己高啲嘅，即係起碼2吋以上嘅嘅加上去。咁好多都係直情係老作話自己幾高咁我唔樣。係㗎，有啲係本身佢哋啲鞋係做咗手腳哦，咧。呢樣嘢係必然㗎啦，呢個增高墊呢樣嘢係必然㗎啦已經。但係你會發覺，譬如呢啲有啲大陸綜藝咁樣咧，咁有啲明星上去，哇！你又話自己幾高，佢又話自己幾高，兩個一拍埋，哇！大佬差半個頭啊你咁。周不時有啲咁嘅情況出現嘅，好多係即係基本上人人都知道，梗係作大嘅。因為你基本上係唔會知道你嗰個，你唔會見到成日都見到明星噶嘛。咁你會好迷嗰個人啊，但係 until 你知道佢話乜原來佢咁矮嘅咁樣，咁你又發覺即係會好失望咁樣咯，就係。所以佢哋通常都作大嘅。但係我覺得其實而家真係充斥住好多假嘅嘢咯，即係無論真人你又其實整容其實都係將啲即係都係假咗噶嘛。咁其實同埋你見到好多時都講話個人個女仔個樣十個一樣樣嗰啲見嗰啲相啦，係咪先？咁其實咪冇咗獨特唯一性啦。即係最近有喺 Facebook 見到啲 post 翻以前，譬如朱鍾楚紅啊、張曼玉啲相，其實佢兩個係真係好。你唔可以話個靚啊，係啦，唔可以話每一個眼耳口鼻有冇邊啲瑕疵，總有人總有瑕疵，但係就係佢咁樣先靚，佢嗰種獨立唯一嘅美啊嘛，係咪？即係有佢嗰種特性。但係而家啲人整到咁樣，個個都假。佢最慘就係女人整完容之後，佢女唔靚喎，你明唔明啊？即係個女唔靚，即係證明個媽即係咁個女又去整咯。唔一定嘅，即使你話遺傳嚟計都唔可以咁。唔一定嘅，係唔一定。但係如果個媽咪係靚啲，咁證明佢整容嘅機會又好大。如果佢人哋話我冇整容嘅話，你唔係㗎，靚嘅 parents 都會生啲唔靚嘅仔女啲。vice versa 又係會係有啲唔靚嘅，但係又得喎。所以有時眼耳口鼻湊埋一齊，你又真係唔知點樣先至為之靚嘅。有啲人咧，你睇個眼耳口鼻都唔係好靚，但係湊埋又幾自然幾舒服喎，幾靚嘅喎咁。但係有啲人咧，你望佢個樣硬係唔知，即係眼耳口鼻拆開嚟睇又冇問題嘅喎，但係咧湊埋一齊硬係始終唔係幾好睇嘅。同埋有時有豬內形於外，你個人嘅氣質係好緊要嘅。簡單啲講，我話知你整到幾靚咧，你可以踎喺地下度嘅，跟住未知着。咁我啊覺得，即係你話係咪靚女，我自己一定會擺個好大嘅問題咯，唔係好大嘅問號咯。係啊，我覺得咧女人嚟講就個樣啦，可能個身材啦。其實男人咧就係個身高。你有時留意翻而家啲人話揾另一半難咧，其中一個啲男人成日講就話佢唔夠米8啊嘛。咁我之前咧有睇過一啲，即係我唔知算唔算整容啦，就係講緊喺印度嗰邊咧有好多啲人，因為佢哋可能佢哋嗰個民族比較多偏向矮嘅人啦，咁佢哋就會去做一個 procedure 就係去增高啊。咁結果就好多人就中招啦，即係可能做得唔好啦。咁其實男人同女人係一樣嘅，只不過嗰個點係唔同嘅啫。但係呢個係社會壓力嘅，會唔會係即係你哋一般人嘅？我覺得兩方面都有。即係你諗下，如果你即係大家都係男人，你問下自己有冇米8，同埋如果你自己得米5嘅時候，你揾唔揾到女朋友？呢個唔係單純社會壓力咯，係一個真係好現實嘅問題嘅。唔係呢個係。我覺得阿龍，我覺得係社會嘅壓力。點解呢？因為啲女人覺得你嗰個男人矮過你自己就唔好睇啦咁樣。但係你會縱觀喺西班牙其他嗰啲男性唔係好高嘅地方嘅時候呢，甚至喺美國啊，好多時候高大嘅靚女嗰個男朋友都唔係一定高嘅。
所以即係自信心係睇你自己嘅啫，我覺得。同埋你哋女人個人都要買，喂1.8米咁樣，喂大佬有幾多1.8米俾你揀？你自己有乜嘢樣先係咪先？如果你有 model 咁嘅身形，你梗係揀個1.8米㗎啦。如果你得你得1.5米咁，尤其啊，師兄咁講，我諗起我哋真係類似國寶級嘅演員 Nicole Kidman 都係啦。佢第一任個丈夫佢自己都，佢話離婚之後最好係咩？我可以重新再着翻，我再可以再着高踭鞋啦，我可以着翻高踭鞋咯。佢覺得離婚帶俾佢最大嘅益處。咁其實我諗，所以其實外表係好重要咯，係嘛？即係大家要咁講。其實講嚟講去，其實都係重要嘅。如果你咁講，你問嗰啲後生嘅嗰啲咧，佢真係同你講啲男人咧係嗰個身高真係好緊要㗎，真係冇，因為我咁多年嚟我都係屬於高嘅，我係有1.8米以上嘅，所以我從來都唔明呢樣嘢。我係後尾睇得多啲人，即係年紀開始大嗰啲人真係要揾男女朋友。我發覺咧，你真係唔夠，其實。嗱1.8米就叫標準啦，1.7米都仲 OK 啦。你1.6米或以下嘅其實都唔少，因為你以前咧讀書嗰時候會排隊噶嘛，你一排隊咪知道個高度咯。即係你一問咧，你一見到咧係去某個 range 1.6幾開始之下啲男人咧，佢哋真係揾伴侶係真係好困難嘅，即係個啲女人，即係呢個真係真係。我用兩個字嚟概括咗阿龍啱啱講嘅説話咧，就叫做晒命。唔係，即係咁理解嘅。嗱，認真要咁講。我以前咧，我係喺我朋友入面咧，我係最矮嗰個嚟嘅，因為我嗰啲朋友咧，因為個 concept 一直都唔啱，因為我啲朋友我哋可以打籃球嘅。咁我即係我叫最矮嗰個啦，咁尾以矮嗰個其實都差唔多有1.87米啊，1.9米。咁啲1.9米啊2米嘅都有嘅。咁所以我一直都會以為自己係矮，係我去升咗上大學多咗出嚟，即係見到嗰個 pool 大咗，但發覺其實我自己唔算係矮喎。就係咁。肯定唔係啊！你講緊你有1.8米嘅話，就唔會矮啦。我都話，我想講咧，其實咧有時就係呢種，我唔知以前嘅人更加覺得，譬如啲矮啲嘅尤其男士咧，反而好多人都話佢哋會係叻啲、醒目啲，同埋會好多時啲醫生都係咁嘅高度。我想講唔係咁高。如果你留意下啲醫生啊，即係我哋講香港啊，我唔好講喺歐美啲人比較高大啲啊。咁其實因為佢哋就係。因為佢哋就可能身體上覺得自己，佢就要為 confidence 自己，佢就會喺其他方面發展得更加強咯。呢個係好多人以前都講過嘅。我唔覺得係咯。唔係，sorry Ryan Sir，你講先。唔係嗰陣時，甚至乎咧，講緊幾廿年前，全中國最有權勢嘅男人唔足5尺嘅。係啦，即係嗱，你所以即係 Ryan Sir 都班我呢句説話係嘅。其實你留意下啲醫生，好多醫生唔係嗱，我講年紀大啲嘅，但係而家啲人啲發育即係食物比較好啦，發育更加勁啦，都高大多啦。咁但係嗰時其實你留意翻，其實真係好多都唔係咁高大。其實心態上係因為佢哋真係更加係專心於讀書，可能因為專心於讀書啊，佢哋冇乜時間運動啊，咁運動少啲，咪可能又深烤爭1-2寸啦咁啊，即係會唔會咁樣？唔係識唔到女仔，唯有讀書啦，係嘛？應該話係啦，專心讀書啦，咁跟住就更加多女朋友啊、老婆啊吸引埋嚟啦，係咪？即係又唔夠高打籃球啦。係啊，如果你問女仔，你問女士嚟講咧，其實男士嘅魅力真係唔係淨係外形，絕對我同你講，你10幾歲嘅女士咧就可能係啦，10幾歲嘅女仔可能同你講佢想要籃球隊隊長啊 ，happy 啲高大男仔，可能嗰啲10幾歲啊，大多少少嘅女仔都係唔會睇呢樣嘢咯，即係大多少少開始會覺得內涵好緊要咯，佢有事業啊、成就啊。即係嗰種，所以佢就變咗裏邊好重要啊！所以男士點解成日以前都講緊嗰句嘢咩？書中自有黃金屋係咪啊？即係其實都係書中有女顏如玉喎，我係以為係 penthouse 嗰個書。你成日聽啲女仔講，梗係講高大靚仔㗎啦。就算講靚仔都係講後啲，首先有高大。佢係咁講啱，所以今日講整容係啱嘅。男人你揀女人都係揀外形先，睇一眼個個都講啊！你而家個外形一靚，都吸引到佢留意你多少少先啦，係咪？見工都着數啲啦，一開口就唔掂啊，頂唔順啊！係啦，你見唔係，但係你個外形係真係吸引咗先嘅，見工都着數㗎。你諗下個男女，如果佢靚仔靚女，佢見任何工啊，包括 waiter waitress 都容易揾啲啦，係咪？即係都係容易㗎嘛。呢個係即係你哋請人。但係而家我有一樣嘢好神奇嘅現象咧，就係而家喺中國大陸咧嗰啲電視劇咧，據聞話咧興好大嘅身高差，咩意思咧？就係話男主角咧就又高大，
仲要好高嗰啲，即係高到突咗嗰啲。係而女主角咧就係好矮嘅，仲要揀個矮嘅。咁於是兩個人拍埋就有一個身高差嘅所謂。叫身高盟添啊，叫做。即係點解會搞啲咁樣嘢呢？原來呢就係話呢，咁令到所有一般嘅女仔呢都覺得，哦，原來我咁嘅高度呢都可以配到一啲高大靚仔嘅男人嘅咁樣，咁就係等啲等啲 fans 咧就會中意睇呢啲咁嘅劇，因為個女主角好貼近自己嘅身高啊，或者自己嘅背景啊、自己嘅身形啊咁樣，咁就有一個 fantasy 啦咁。咁我又覺得呢樣嘢幾 interesting，我覺得係 fantasy 嘅，我想解釋俾你聽。你而家諗下扶手電梯一上一下，如果個女仔矮啲，啱啱上嘅時候就啱啱平高度，幾浪漫啊！講多次唔會咯，唔會咯，實際上係唔得㗎咯。你知唔知生活上有好多問題㗎？因為我以前嘅女朋友就係矮我，即係你矮我幾多下。咁你中意佢咧，曾經都叫做你有問題，但係你曾經都揀過咁嘅高度嘅女仔啦。阿龍，你明唔明白？證明係有佢嘅賣點嘅。係實際上係一個幻想，但係你現實上係唔係真係咁方便㗎嘛？好多生活上嘅嘢。呢個係流噶嘛，淨係可能你出鏡頭嗰下，你拍到佢好似好好咯，實際上唔係嗰回事。好難嘅，拍死嗰啲導演，大佬一個高一個矮，兩個一齊行嘅時候，呢個要企蘋果箱啊，又要嗰個人要彎低腰擘開腳啊，咁樣好辛苦㗎，真係。係啊，好多有鏡頭就我聽過，好似 typical Iron Man 咧，係嗰個女主角阿 Pepper 係高過去噶嘛。係好多時候要企蘋果箱嘅啲人係啊，點搞佢又搞到差唔多咁話。唔係啊，最簡單你去行街咧，你高啲嗰個腳長，即係我腳其實都唔特別長啦。你一行咧，你行5分鐘咧就會俾人鬧噶啦嘛。你點解你行咁快？我冇行好快啊，我普通行路啫嘛。咁你應該細心啲，係啦，衰係啦，用個字嚟概括。咁人哋好辛苦噶嘛，佢要係咁追你，好辛苦噶嘛。不過呢個你哋今日你男士比較多，中意講高度喺度。我哋講整容講到高度出嚟嘅喂。講翻整容，講翻整容，喂，有即係我聽過有新聞咧，就係話好多時候即係去有個人去做 liposuction 咁樣，咁就係幫個 friend 做，因為你好多嗰啲即係護士咧，成日平時同個醫生一齊整咁樣，就好容易嘅啫，即係喂係咁以喺度吸幾嘢，可能就搞掂啦咁樣。咁於是咧就收咗工之後咧，就叫個 friend 上嚟，等我幫你整啦咁樣，咁就用翻嗰個醫生嘅 facility 嗰啲 equipment，但係咧就個 friend 幫佢做，咁結果就出事咯，就係即係你做緊 procedure 嘅時候，可能佢昏迷啊，或者有啲咩事嘅時候，你唔識得應變嘅時候，就會搞出人命咯。所以即係 procedure 嘅話，你唔係一定話你知道可以預期一定係咁樣嘅效果啊，又或者係當中有冇其他出事嘅問題啊？有啲人又係話植完髮之後又植到即係又發炎啊，成頭都係有蟲啊，諸如此類啲咁嘅嘢，好恐怖嘅真係講落去。其實我覺得點解啲人一定要整容啫？而家其實好多種唔同嘅美都係美㗎，即係以前啲人覺得單眼皮或者隻眼細啲可能唔靚，但係而家有啲人覺得嗰啲真係好迷人，都唔出奇嘅。即係我覺得點解啲人要覺得嗰啲自己咁樣係唔靚咧？同埋其實而家其實化妝係可以幫到好多㗎喎。我覺得明星第一就係要即係面對好多人啦，成日俾人挑剔啦，你差少少都成日俾人哋講你啦、話你啦，咁你可能係有明星係有壓力嘅，講真。咁你同埋有啲又要嫁天王啊，咁樣你自己又要整到好靚先至可以做網紅啊，先至可以 attract 到啲天王啊，咁咪要整咯。咁即係男士嘅問題啦，即係中意啲靚女，搞到女士先去整容啦。如果你哋咁講，男士嘅問題，女人自己都會做㗎。我覺得啊。監製咁樣講咧，有少少 blame the victims， 真係，我覺得呢個我唔係。即係呢個女為悅己者容嘛，但係呢樣嘢可以唔可以自古以來都係咁樣樣嘅喎，似乎。即係唔可以賴啲男仔，你嘅意思係咪？阿 Ryan 即係話我，梗係啦。女人佢自己見到啲明星啊、靚女都會自己想整啦，就算佢係單身都好，都一樣㗎。咁如果佢單身嗰啲，咁你冇得 blame 啦。社會風氣都有問題嘅，而家已經係日趨年輕化，即係話市場嗰啲人咧係開始去 target 嗰啲年輕人啦，例如係譬如話有暑期整容攻略啊咁樣，咁又會有優惠啊，等啲學生，即係而家真係學生就已經開始去整啦，咁係即係有啲難過，我覺得即係睇落去。你講得啱㗎，整容大國韓國咧，我聽講係。
即係唔係睇新聞，係真係我有識得一啲讀書識得啲韓國朋友，佢哋有啲家長係真係會講緊啲細路可能中學啊、小學咧已經係喺暑假嘅時候送一啲或者新年啦嚇，送一啲整容 package 叫佢哋去做。係啊，我都見留意過，即係會有啲咁嘅嘢，即係家長就哎呀你啊18歲啦，嗱我就幫你即係俾錢你整個鼻啦咁，即係嗰啲咁嘢咯，變咗佢哋整容其實真係好普遍啊。咁我喺即係明洞啊嗰啲咁嘅地方咧，你會見到好多人咧就係包住晒頭啊、鼻啊、眼啊，整住晒支紗布啊咁樣，咁就去買嘢嘅咯。即係既然我去咗韓國啦，既然整咗容啦，咁蒙住個面都冇人見㗎啦，唔通我唔去 shopping 咩咁？所以你會見到好多人包住晒，真係唔係講笑，好多人係咁樣包住晒個鼻啊、眼啊咁樣走去 shopping 㗎，走去買嘢。咁我覺得有一個奇景嚟嘅，真係你見到咁多人但係其實都一齊整容。好多人失敗㗎，你哋聽到好多失敗例子係咪？喺整容都，嗯，啲人唔驚嘅咩嚇？失敗咁點樣承受個後果咧？其實真係好多人都唔會考慮呢樣嘢，我即係好似你買股票咁樣，你唔會諗你輸噶嘛。係啊，你即係啦，整容一樣冇錯唔會諗你衰噶嘛。冇錯，你淨係會諗住嗰個憧憬就去噶啦嘛，呢個係好自然啊。咁又咁樣講，我覺得唔係。如果你唔係因為工作需要呢，係要走去整，有時其實我唔知啊，可能我比較保守，我覺得呢個即係整容嚟講呢，嘗試去做呢樣嘢，唔係因為工作嘅需要呢，已經係即係有啲乜嘢工作係需要靚明星咯，明星真係明星，我就係講呢個可能叫做尊重翻啲佢哋做翻即係真係做明星咯，或者係演員啊嗰類咁樣。但係適得其反都有個嘅。社會，即係其實都有個社會壓力標準，咩為之靚？即係我哋雖然話唔係啊，呢個又好靚，嗰個又靚，其實係有個標準嘅。如果咁講，其實就應該冇標準嘅而家，因為你而家嗰個係可能興唔興啩？即係有幾個我係其實認唔到咧，我好有問題嘅嗰啲叫冰冰嘅咧，我係其實認唔到撞唔到究竟邊個係邊個嘅。咩李啊范啊，諸如此類咧，即係我會認到嚟自某個地區嘅女人咯。但係你問我真係搞唔清楚究竟邊個係邊個。咁整容真係可以唔同樣但係㗎。阿龍同阿 Simon 兩個立場唔同嘅喎。阿龍，我覺得個標準咧係有好多冇。而家嗰個社會即係有啲似係因為 social network 嘅關係，你有 algorithm 嘅關係，你將嗰啲人咧 group 埋咗唔同嘅 cluster。咁可能係呢個 cluster，即係呢個 group 嘅人，佢覺得呢個係靚，嗰個就覺得嗰個係靚。咁變咗以前可能就淨係睇大眾傳媒電視啦。咁得一個，咁谷過嚟好幾個啊嘛。咁而家有種網絡嘅關係，多咗好多嘅網絡紅人，咁佢哋就會有佢哋自己一套標準，到底係乜嘢？可能係呢個地區啦，或者可能係某個地區咁嘅嘢。打斷一下先啊，係等陣再俾你講下。係啦，我哋係講到時間。打斷一下先，係因為係啊，唔覺意咁，我哋咧行開咗，即係我哋唞咗2個星期之後，原來發覺其實我哋咧雖然話唞2個星期，都有好多節目出街咯。咁又係咁開心嘅時候，都係呢個廣告時間啦。係要介紹下先，我哋有2個廣播劇出咗街喎。阿 Ryan Sir 係咪？邊個2套廣播劇咧？係啦，一套就係我哋邀請阿仁心咧，同阿師兄寫嘅劇本嘅《歪理才是王道》啦。呢個係一套，其實係好有好多留言都讚佳作啊，內容聲演高水平喎，寫得非常好，立刻重聽咗一次喎。喺呢套《歪理才是王道》，大家真係值得就聽聽喎。好，第二套邊套？第二套咁樣，第二套就係有心怕遲。喂，呢個更加正啊！嗱，呢個真係未聽嘅，一定要聽下，因為啲留言都係話正到點樣咧，即係聽下，仲有啲驚我哋講聲叻，或者多謝留言啊，多謝留言俾我哋嘅係有個係應節嘅咯，同埋亦都真係好有心，同埋扣緊翻一啲都市傳說咧。咁啊 Flora 呢個係好高質嘅劇本咯。咁大家當然係要多啲支持啦，再聽聽。同埋係第一次寫嘅鬼故事啦，係咪啊？即係我哋講聲你聽，第一次創作嘅鬼故事啊，真係鬼故事㗎嚇！如果未聽嘅咧，就聽下睇你哋。甚至無嗰個後製都係好犀利㗎咧 ，Alan 嘅後製咧。咁開始慢慢地，有時我聽到，咦，我哋可以再寫劇本嘅時候，有某啲做得唔錯咯，已經可能又可以試嘗唔同嘅。即係天馬行空啲啦，係咪啊？天馬行空啲啦，冇錯。個後製可以係 support 到添啊！係啦，咁同埋雖然我哋2個禮拜長嗰陣時，
大家覺唔覺得有陣滲滲嘅鬼氣咧？係啊，真係，所以Simon如果未聽，聽下啊，真係聽下我哋扮鬼嘅聲音，真係好精彩下㗎，真係唔係講笑啊！扮鬼嗰位嘅隊員啊，好，咁跟住我哋仲有2集，其實講咗功夫嘅喎，Ryan Sir。係咯。有嘢就講即食麵，就真係要介紹下啦。喂，其實阿 Ryan 好犀利啊，我都寫咗啦，空手道黑帶師傅級，仲要成日比賽嘅。而家都唔知你幾多歲啊，但係都仲喺度比賽，好似阿伯咁，但係仲喺度比賽。我哋啲叫 master grade 嘛。係你係後生仔，OK，後生仔仲喺度比賽緊啊，阿 Ryan Sir。咁就去比賽緊嘅，同埋啊，即係好中意研究人體力學，成日同我講人體力學嘅阿師兄啦，兩個喺度傾咗好多關於少林功夫啊、講咗呢個空手道啊、跆拳道啊、太極啊，乜嘢都有講啊。跟住喂，真係聽下都學到啲嘢咁樣啦。咁啊，大家真係可以聽翻下呢2集嘅關於功夫，冇錯。仲有最緊要嘅係我好喜歡阿 Flora 同你咧，即係你做後製，阿 Flora 講介紹呢個大教堂咧。呢個 Bristol Cathedral 嗰個咧係另一個我哋可能又係算係我哋嘅新嘗試咧，一個導賞咁樣講下呢個教堂啊，同埋過程之中仲講埋英國嘅歷史，咁好多嘢都涉獵，其實係一個資料好豐富咧，有嘢學到嘅節目嚟㗎。大家呢個我都好中意啊，我覺得。我聽咗2次講，其實製作得好好，我自己都嘛。哇！多謝聽到你兩個咁樣講，好感動，係啊，真係。尾後隻歌又好聽啊，啲歌詞又好啊，你真係要留意下。太好啦！真係好感動，真係好正。我都覺得其實都係多謝 Flora，因為佢真係好專業，佢直情喺大教堂工作嘅，所以佢好專業每一個角落。但係平時係大家冇留意到嘅嘢，其實透過呢個可能講緊係一段短時間嘅聽佢講完咧，大家有個即係深入淺出去了解一啲我哋平時冇留意到，睇完妙思又冇留意到嘅嘢咯。咁所以真係好值得去睇，咁真係。即係多謝兩個欣賞啦，係啦，咁啊，即係我哋都好中意，所以我哋好努力喎。其實2個禮拜放假，但係我哋有5個節目出咗啊。好，所以大家多多支持啊 ！Thank you，多謝 Ryan Sir 嘅介紹啊，同埋師兄。好，咁我哋就而家繼續講啦喎。阿龍係咪你繼續有嘢講未講完咧？係啊，sorry，頭先打斷咗人。唔緊要，唔係我係想講話，因為你而家其實個標準係有好多嘅，咁所以你咪變咗個市場上，你咪有好多唔同嘅 procedure 咯。咁你個demand 永遠都追唔上個 supply， 即係經濟學基本嘢啦。咁你咪會出咗好多呢啲咁嘅奇奇怪怪嘅意外咯。阿 Simon 咧，Simon 好似話先話你有個標準嘅，Simon 好似話。即係唔係我有個標準啦？我覺得當啲人喺度互相抄襲對方嘅樣嗱，其實而家唔使整容啦，而家濾鏡搞掂啦，係咪？係冇錯，真係係咯，即係 AI 係。令到我哋可以唔需要經歷痛楚，但係可以整容咯。其實我哋咧啱啱開始做我哋呢個講聲你聽嘅時候，咪即係特登大家唔出樣嘅。我而家諗其實開始係咪因為我見到有嗰啲face swap 嗰啲 app 咧，咁我哋可以配另外一個樣嘅，我變一個女人出嚟都仲得噶嘛。即係你內心本來想做一個女人嘅，即係已經可以去到一個地步，即係啦，我可以變咩樣都得嘅，成個即係金城武咁樣出嚟都得嘅。係啊，你趁而家 Halloween 其實可以試好多唔同嘅造型嘅，可能會 OK 嘅。咁但係俾你揀嘅時候，我就諗啦，即係頭先講話係咪有一個標準樣咧？其實而家你走去揾嗰啲 gentle 嗰啲 app 啦，我哋都用好多啦。我發覺咧，開始我叫佢 gen 某一個國家或者某一個地區啲人啲樣咧，其實真係有幾個嗰啲好似 template 咁嘅樣。stereotype 咗你應該點？係啦，眼耳口鼻就係咁咯。即係嗱，呢個就係標準嘅。即係如果你話係一個我真係試過咁樣 gen 啲樣咧，好似阿 Ryan Sir 話齋，你開始唔好認得啲人，係咪個個都開始可以？可能嚟緊嘅日子，可能大家就會真係會套一個咁嘅面具。咁所以你話即係咪 physically 咁整？咁呢個我哋頭先開始監製話怕痛啊成。咁但係如果你可以無痛地套個樣落去，大家會唔會套落去呢？其實你係唔知道點樣先至係靚咯，我覺得最難係呢樣嘢，即係話嗱，你而家覺得譬如咁講啊，譬如話你覺得鍾楚紅定係
佢對眼好靚咁，你將佢對眼剪咗出嚟，然之後貼落你自己嘅面度，你會發覺，好似唔係幾妥喎，即係未必一定啱你咯。咁就算人哋嗰個整形醫生整到即係一模一樣啊，將佢黐落你哋嘅眼度，你都未必一定可以做到咁樣啦。況且佢唔係一定可以做到嗰個效果出嚟，係咪？咁同埋你一個人你受咗傷割開咗，然之後再 cure 翻嘅時候，嗰個 procedure 裏邊究竟整出嚟係咩樣，其實實情係唔一定知道噶嘛。咁如果你不過即係你講整容，其實佢唔係話即係我貼個5號眼、4號鼻、3號嘴咁噶嘛。佢通常就係你而家嘅眼耳口鼻就係咁啊。嗱，你首先你冇雙眼皮，你個鼻扁，咁佢其實都係就住你本身你個底去執㗎。係，但係有啲人微調嘅時候就話我對眼我要似啊范冰冰，我要似啊乜乜乜咁樣嘅時候，呢啲就整容失敗嗰啲啊，呢啲就整容失敗啊，因為你其實你俾個 instruction 俾得衰咯。係啦，你做得唔好又唔得，做到一模一樣都未必一定靚嗰啲咯。係啦，但係如果你整容要成功，可能你哋要信個醫生啊。總之我而家就係咁嘅樣，你有咩建議？可能佢就係嗱，你呢度又點樣，即係個眼角幫你拉高啲啊，你個鼻我幫你整翻直啲啊。你冇雙眼皮啊，不過而家都興單眼皮啊。嗱，呢個可以做可以唔做。你個嘴唇咧上下就唔係好 balance 啊，幫你打翻大個上唇啊，即係可能係呢啲咁嘅嘢喎。就會做到個個人一樣樣啦。點解咧？就因為個個人揾過同一個整容醫生，而佢覺得每個人都應該係咁嘅樣，你呢度唔妥，嗰度唔妥，結果佢審美眼光就令到所有人都一樣樣啦。即係美容，即係整容醫生而家，其實整容醫生個標準咪係建立喺嗰個社會標準上邊。整容醫生嘅標準係建立喺金錢上邊，好多時候都係。咁佢因為都要整個出嚟個樣就係哇滿意啦，咁你先有生意翻嚟噶嘛。係啊，我見有啲本來係正常醫生嚟嘅，普通醫生嚟嘅，結果就係因為錢嘅問題走咗去做整形醫生，咁咪賺咗好多錢，冇生意變咗有生意。咁呢個絕對係喺咁多個唔同嘅醫學嘅領域 practice 入邊啦嚇，揾最多錢一定係做樣噶。因為你啲客係就係有錢嗰班嘛。係啊，同埋佢可以整完一樣，整完一樣整嗰樣，整完嗰樣整嗰樣，佢整完可以上癮添。係啊，因為你樣嘢因為佢追求完美啦嘛，係啦，佢睇完呢樣順改完之後，幾好喎，但我呢度爭少少喎，呢度下巴爭少少喎，咁咪有排搞咯可以。不過我都識得有朋友整容嘅，整下個樣好蛇精咯。係啊，蛇精樣咯，所謂嘅。咁當然你唔會兜口兜面同佢，喂，你而家成個蛇精咁喎，咁即係扭打咩？咁但係其實而家好多人好多明星做完咗，即係打完 Botox 之後做唔到戲啊！你發覺佢冇晒表情，個面淨啊膠咗啊嘛。係啊。喂啊 Alice，你咪話好似揾到啲例子嘅。係啊，其實我快講啦。其實我喺 she.com 度見到話咧，講10大整容失敗嘅香港藝人啊，大家聽唔聽啊？即係一齊諗佢哋啊。嗱啦，好，咁想第10位先啦，就係叫陳思齊，可能大家都唔記得邊個啦，即係陳海怡，2000年參選港姐入行嗰位女星啊。咁唔記得佢算，我哋飛過去。第9位就係羅海珊，即係邦文女，知唔知個邦文女啊？拍邦文廣告嗰個咧，你哋真係佢有整過咩？整咗啦。之後整完之後，第2哇 Simon 你呢句好侮辱喎，佢有整過咩？叫咩意思先？叫做原本叫卡瑪，而家改名叫 Amanda。但整完之後咧，就個樣真係就俾人哋覺得佢好大件事啦。即係整完之後，成個樣就變咗麵包超人陰公。咁啊，即係啦，有機會自己 search 下啦，係。第8位啦就係徐子珊啦，咁大家聽過佢有機會嚇，即係以前 TVB 嗰個花旦徐子珊啦，其實曾經佢好似係攞咗港姐嘅冠軍㗎，係嘛？我冇記錯。失敗咩？失敗啊！佢整完之後，而家就變咗塑膠面咯。咁人哋就話佢似咗個網紅謝子慧同撞臉嘅，係啦，大家有機會撞喺度睇睇徐子珊係失敗㗎。好，跟住第7位就係薛凱琪。薛凱琪大家知唔知啊？就係拍電影嗰位啦，係啦。咁佢就之前人哋開頭話佢係翻版謝安琪啦，其實五官都幾標緻嘅，但係整完之後咧，而家樣就係都好大件事啊，皮笑肉不笑嘅硬膠狀態啊，啲人寫到啊，咁啊係啦，第6位啦，唔好淨係講女士啦，有男士咧就係陳曉東啦，陳曉東係啦，咁佢亦都係整容失敗。
係啦，咁因為唔係佢就隻眼大咗好多，我即刻走去你講個 website 睇啊，係啦，係啊，冇錯隻冇錯，眼大到係啊，隻眼大到卡通咁喎。係啊係啊，你見到但係係啦，冇佢不嬲錯，都眼大嘅，唔係咩？但係就唔知點解整完佢仲要大到好似嗰啲卡通人物咁啊，係啦，俾人就笑啦，係啦，變同埋同埋臉之後。個下巴好尖咯，變咗。係啊，其實都恐怖啊，真係，真係如果你夜晚起身見到咁嘅樣，真係嚇親。好，第五位就係劉思希啊，咁佢就2011年落選嘅港姐，之前就人哋話佢即係單眼皮啊、豬膽鼻咁樣啦。咁雖然唔係靚女，但係佢都係好自然嘅，人哋話個樣。但係改完之後咧，哇，好大鑊喎個樣，真係好似一個即係點講啊？直情係好似我嘅形容就係係如果大家有睇Netflix 上邊套魷魚遊戲咧，係嗯，有一幕咪有個木頭公仔嗯或者2、3號綠燈嘅，有，即係嗰個樣係啦，係啦，冇大家可錯。以想像，即係嗰個樣。係啦，咁其實第四位咧就係楊怡啦，大家應該有聽過楊怡係嘛？楊怡都熟係嘛？咁佢就改完之後成日俾人笑噶啦，坦白講，因為佢整完之後咧，佢就變咗個木偶鼻咯，個鼻好唔自然咯。我諗有機會都睇到。佢連名都咁，但係佢出道佢已經名都改咗啦。我發覺好得意喎。頭先我哋係咪見到一大紮咧，你講嗰啲整容嗰啲人咧，係好多都順便改埋名。嗱，我就懷疑係咪有另外一班人喺度推波助瀾，就係嗰啲上司啊。哦，唔係啊，佢哋有會唔會咁咧佢哋有個講法就係話唔知人到40定係唔知幾多咧，你要改名去就翻嗰個運嘅，係好似有呢個講法嘅。即係其實可能佢哋根本就係星途黯淡，然之後就喺度揾唔同路啦。誒係咪我個樣唔得咧？係咪我名唔得咧？你個咁鼻又改運唔名得，啦係啦，又整個要行，樣啊要改過個鼻。都係可能就係呢啲啊。唔係 OK，嗰陣繼續打斷咗我哋呢個。係咪好好啊？我都想知道，係因為其實楊怡其實本身都唔係太醜樣，亦都好多人都其實受落佢個做戲嘅，但係佢改完之後真係好得人驚啊！第三位大家又會好熟啊，即係我啲隊員成日 share 佢啊，即係阿夏慧姨啊，黃夏慧哦，係啦，咁阿偉都 BB 係啦，夏慧 BB 咁又介紹特別中意 share 佢啲相啊！咁啊佢整完之後真係好膠啦，係咪可以咁講？即係個樣真係大家都明顯啦，都唔使講啦，真係。好，第二位就係叫邵音音係咪？死啊！呢個邵音音你都唔哦，邵音音識，暴你都唔識龍哥，歡迎我要暴龍哥嘅 favorite，我真係我要邵音音。係啦，咁又係我都唔使講啦，大家咁不過熟佢係因為有意外嘅。係佢係有意外嘅，佢公道唔係公道係啦。講，即係佢唔係咩嘅，佢係意外咁樣。 OK，好，咁啊，最後第一位就係薛子麟喎。係蛇精樣啦，就係所謂。佢又好似話哦係唔係嘅喎，佢話佢唔係好整容嘅喎，佢話係點又有病嘅喎，佢話有即係有病之後變咗咁樣樣嘅喎，佢又好即係佢自己解釋啦，當然係。哦，不過都係有咁樣啲講呢係有啲慘嘅啫。啱啱嘅資料都係引述邊個網站話監製 書.com Yahoo 新聞嘅書.com嘅嗰度講嘅，係啦係啦係啦，引述嗰度嘅。大家如果有需要就去 confirm，我哋只不過 refer 翻另唔係因為大家係即係因為認其實係其實我覺得有啲 mean 嘅，嗯公道都係啲咁講係咪？係都係誒嘅咁佢個樣你哋又平頭品足，咁人哋咪就係受呢啲壓力去執自己嘅樣咯。咁冇辦法啦，今日講整容，大家講要講外有趣啦講樣，唉。阿 Simon 講開話改名咧，其實又唔知點解啊！即係唔係應該唔係自己係一個 norm，我覺得咧，通常唔紅嗰啲，我係咪要試下改名咧？咁但係佢其實冇諗過嗰陣時，好似阿李香琴話周潤發咧，你樣樣都 OK，應該會紅嘅，唯一係可能要改一改名啦。咁佢都未得閒改名，未講得一次改名就已經好紅咗啦。咁有時啲嘢，我覺得係咁就係咁咯。咁有時無論你點改到個名自己叫梁勁廢咁樣咧，咁都係好廢嘅喎。其實係冇變嘅喎，就係某啲嘢。其實你又話改名啦，又話要整樣啦，又話依樣嗰樣，其實人係咪都係唔係好滿意自己嘅咧嚇？即係點解人你點先要改嚟改去嘅人係咪對於自己好不滿嘅咧？其實嚇，我唔其實知啊我不過其演藝人尤其是有一個係即係有一種不安感嘅，即係我哋時時都話你哪怕你之前拍嘅戲有幾紅啊，係有幾受歡迎啊，你真係可以突然間就失去晒你嗰啲觀眾嘅喎。呢個我諗係一個幾普遍嘅情況，即係你睇其實啲明星點解會整，其實就係因為佢如果係一路都唔紅嗰啲呢，可能就算啦，我冇天分啊，我唔得啊，我係做2、3線角色㗎啦。係你
反而係有啲曾經紅過，或者曾經都係一線，但係因為各種原因啦，係咪啊？可能遇唔到好嘅劇本，遇唔到好嘅對手，好嘅導演，咁你然之後，咦有一段時間好似沉寂咗喎。咁我諗佢哋係的而且確好不安嘅。其實人人都多少有啲不安嘅，但係我諗佢哋嘅不安係特別嚴重。係啊，有啲即係你唔整，你內出嚟，人哋話哇乜老咗咁多啊咁樣，整咗啲嗰啲咧又話哇乜你咁膠啊咁樣，整又唔係，唔整又唔係。而家高清電視真係乜鬼都睇得好清楚嘅真係。同埋難，唔係另一樣嘢難嘅，佢哋嗰個喺嗰個行業裏面咧，你有時紅唔紅唔係你做得努力唔努力，有時真係多咗些少運氣呢樣嘢咯。咁某時我哋做翻我哋自己嗰個行業或者咩，你如果勤力啲，係俾啲心機各樣嘢，你係好容易咧，係你有嗰個能力咧，係可以做到啲成績出嚟咯。但係喺演藝事業嚟計咧，有時都唔係你有幾能力或幾勤力啊，你幾有能力或者咩，你係唔紅，啲人係唔中意你就唔中意你，冇得講噶喎。有啲真係你做戲點叻都好啦，你個樣唔靚就唔得噶啦。有啲就個樣好靚，但係即係就一啲都唔識做戲嘅啫。你紅唔紅或者受歡迎唔受歡迎啊？咁有時啲好難講啊，甚至乎有啲未必係賣個樣咧，但係佢係可以幾紅幾受歡迎噶喎。即係點啊？咁呢啲咪叫觀眾緣咯？唔係，咁呢個係叫觀眾緣咯。觀眾緣啊，其實有啲人係即係呢咁個真係有觀眾緣呢樣嘢嘅喎。好多人係有啲人係有，咁就好容易吸到好多人中意佢啊咁樣，咁冇辦法嘅。不過我覺得其實做明星係嘅，我都 buy Simon 講，因為明星其實好慘就因為大家都冇辦法敵過，就係慢慢年紀長大噶嘛，一定會老噶嘛。咁但係明星真係靠個樣幾多下，咁佢變咗就係壓力係好大嘅。同埋即係佢哋不得不在意其他人嘅眼光。即係我哋做一般人都可以，其他人點睇你嘅，即係同我冇關嘅，我咪唔理佢。但係佢哋從第一日就已經係要靠其他人對佢嘅評頭品足去，即係尋求佢嘅存在㗎嘛。咁所以呢啲咪好無奈地就係外界點睇佢靚唔靚，咁咪要俾好大壓力佢咯。咁我諗明星啊，嗰啲波後啊，全部都有呢個問題。不過如果係啊，有啲可以 keep 到啦，即係好似你問我嘅話，我覺得好有型嘅 Sean Connery 啦，係佢係直頭拒絕再做007嘅時候，我有得我自己脫髮啦。咁但係其實我覺得係越老越有型嘅，即係對我嚟講。但係你有冇見過佢冇頭髮嘅樣先？其實佢而家做戲， Sean Connery 後尾做戲係有 no， 後尾做戲係有假髮噶嘛？即係你做翻乜鬼嘢好多戲？no，嗰啲係假髮，係好自然嘅假髮，唔係冇晒頭髮噶。即係啦，佢做嗰啲佢同 Nicholas Indiana Jones 啊嗰啲時候，其實係有假髮嘅。係咩？佢唔係係啊，你睇唔到。我覺得可能係導演要求啊，係啦，佢有時即係有啲啲好自然嘅假髮，即係直接抽咁有時有啲好自然嘅假髮。光頭 The Rock 啊，嗰套係咪叫 The Rock？同 Nicholas Cage 做嗰套咧，哇型到咧！即使同 Kevin Zeta Jones 做嗰套 Entrapment 咁，都係光頭嘅喎，我記得。佢真係咁男人其實容易啲，係我都想講男人容易啲靚嘅。其實唔公平㗎，男人你睇下佢年紀大啲，有時反而仲吸多啲fans 添。即係好多年紀大啲嘅，尤其香港嘅明星都係啦，年紀大啲佢反而開始多咗紅過佢後生嘅時候咯。所以我覺得即係大家做一個觀眾，其實都應該成熟啲，可以接受一啲唔同類型嘅人啊，唔同類型嘅演員啊咁樣，咁唔使下下都淨係睇即係靚仔啊、靚女啊咁膚淺咯。我覺得即係喺第啲國家有啲係咪啊？其實唔係，完全係你要欣賞嘅角度去睇下人哋嘅演員啊，睇人哋做嘅戲啊。咁有啲人係好現實嘅，做啲戲出嚟係真係好叻噶嘛。咁人哋真係唔係靚仔，唔係有型，唔係靚女嗰啲人嚟噶嘛。咁所以要從一啲唔同嘅角度去睇啲唔同嘅嘢，唔係淨係話啊靚仔靚女，哇呢個人靚仔到不得了咁樣。不過呢個真係我哋自己都有做創作啊，係咪？我哋都有做劇啊。其實我哋知道。即係一套好嘅劇，即係除咗個演員之外，幕後嘅貢獻其實係非常之大。所以有陣時好慘就係你，如果你做製作嘅時候，你都會特登揀啊，唔係呢幾個人一定有票房保證喎，即係你就好想咁又係又揾嚟揾去又揾翻嗰個人啦。咁
同埋後製係好重要咯。我而家開始覺得，即係剪片個功力啦。大家對最近如果睇黑白廚係咪黑白大廚啊？嗰套都係啦，嗰個太離譜啦，太勁啦！剪片功力係令到你邊個會更加出軌啲，一定係剪。我覺得嗰不過個最佢都有啲勁就係剪片。韓國人嗰啲，即係點講啊？我諗到做呢啲咁樣 reality show 咧，而一個 style 咧係佢可以同一個 shot repeat 4次，即係唔同角度。係，咁你就會令到嗰件事 highlight 咗嗰件事。哇！我未睇晒啦。哇，好重味精啊！成套嘢好重味精。唔係，但係我想講係，我未睇晒譬如我哋今次嗰套譬如講個鬼故事嗰套有心唔怕遲咧，我都覺得譬如阿 Alan 剪咗，會令到有啲嘅效果做出嚟係我哋之前錄嘅唔同咗。所以我想講而家其實一套電影嘅製作或者咩係後製嗰個人係好緊要。就算你講頭先講個 reality show 都係剪片個功力係好強，佢剪得快啲、緊湊啲，跟住邊個人嗰啲出得多啲鏡頭，或者令到人討好啲。touching 啲，你又會中意佢個人多啲，咁其實成件事我覺得好重要咯。而家後製嗰個係一定係嘅，係啊，所以我覺得其實 credit 係多少真係成日都覺得比後製嗰個係重要噶。其實聲音都係㗎，而家大家咁多技術係咪？即係樣更加可能更加啦。啲人就剪我哋嚟講剪聲音嚟講，其實都有啲方法會令到啲嘢係好聽啲，或者咩都係咪啊？師兄最了解啦。咁所以其實我 echo 翻師兄講嗰樣嘢，即係。開始，好似可能我哋自己又有做劇，先至慢慢就開始會 appreciate 成個套餐，唔係淨係睇我諗我哋一開始嗰陣時講啊，你啲對白你讀嗰陣時，你係咪有感情啊？係咪好似讀稿咁啊？咁呢個最基本啦。係。而家開始我哋慢慢要求就係我哋係咪啲古仔要寫得好啲咧？再下一步就係我哋係咪即係後製啊？要諗多啲唔同嘅元素，即係我諗呢個 natural progression 嚟嘅，即係一個社會開頭可能都淨係睇個樣，都係演技呢啲嘢個個差唔多噶啦，咪係喜怒哀樂。咁而家開始大家要啲即係高有深度啲嘅嘢，其實所以咪嗱，即係頭先當師兄話我哋要 appreciate 啲唔同嘅演員咧，其實呢排。我諗呢幾年咧，咪多咗好多揾啲唔同種族嘅人就去演啲歷史角色嘅。係。咁啊，可能即係我哋開始喺度話搞錯啊，唔忠於歷史啊。即係其實，即係如果你諗下，即係要忠於歷史嘅話咧，即係唔會個個都咁靚仔靚女嘅。冇錯。我先唔講種族啊，就係講你睇翻歷史人物，其實都唔係個個都靚仔靚女啦。以而家嘅審美眼光嚟睇，直情唔靚啦。以前啲咩所謂四大美人曾飛個樣係咩料啊？咁樣噶嘛？你見到佢有影過相，你先知哇！係呢個就曾飛啊！我鄧光水唔抵啊咁咯。江水寧願去跳井係咪？係啊，我係江水我就算啦。我就跳井啦咁。我唔做啦。你唔死我死㗎啦。係啊，都係一日都係我姑媽衰咁嗰種。你哋咁樣講，所以其實嗰個 look 都好重要咯。你哋啲男人咧，你頭先講總之跳井咁嚴重係咪先？都係講嚟講個外形啫，可能人哋好好咧內涵。唉，講笑啫，其實。咁但係重要啲。始終都會睇樣。你成日都會出樣嘅時候嘅你都會覺得緊張自己。哎呀，我好似肥咗咁，你都會緊張，都正常嘅一個心理。所以呢排唔出樣，肥咗好多。咁我都唔想啊，即係。其實咁好慘啫，肥都有肥嘅靚噶嘛，其實，但係啲人就永遠都覺得唔識欣賞，一定要某個 standard 先叫做靚。唔係嘅，又話分兩頭，我覺得咧，聽阿 Simon 節目嗰啲咧，唔係。就係期待去睇阿 Simon 個樣咯，但係有侮辱成分嘛？你講呢句説話，都真係我自己都慘不忍睹，唔中意照鏡。唔好咁講，留言啲人成日讚 Simon 靚仔㗎，所以大家冇睇到啲 comment 有冇睇到啊？我就係內形於外唔屈機咯，唔屈機。我幫你整翻兩個瘦面 filter 啊 ，Simon 啊。但係蛇精 filter，我覺得。即係我其實都覺得係我哋始終真係以貌取人嘅，即係好難避免啊！呢個即係人類嘅好深層次嘅一啲衝動嚟嘅。你見到靚仔靚女身材好嗰啲，都真係望兩眼嘅。
係唔嘅，係咁咁呢個就係有嗰係個呢個係好樣係冇辦法。其實有嗰個先天嘅即係優勝嘅條件嘅，即係大家話同樣見份工咧，能力各樣嘢睇晒一樣，談吐各樣嘢，咁靚嗰個通常會跑出嘅。係啊，真係着數啲嘅。你哋都有請人嘅經驗，你哋知道啦。如果佢個樣外形靚啲，咁你真係機會係高啲嘅，真係。其實嗯，好，即係你冇辦法嘅，呢個真係。所以，不過而家啲人就除咗靚之後，中意有 character 咯。頭先你哋話啲，即係而家啲人中意有啲特別。就算你而家見到紅出嚟嘅明星或者歌星，都係有啲 character，唔係淨係佢純粹淨係樣咯。而家啲人中意靚得嚟，所以而家更加高層次啊，靚得嚟仲有 characters 嗰啲人先會紅我覺得咯。 some point 會反璞歸真，即係會翻轉頭話唔係係淨係個個人都要回歸咁基本啦，樣個樣有時啲嘢 perfect 嘅靚咁樣，係啦，要有啲突出嘅，特登要有啲牙罅疏嘅，陣間有隻眼又要戚上去啊，定係個講到嘴有啲唔同咁好樣。都有。咁而家好多 model 都唔同樣啦，而家啲 model 都係已經興咁樣係啊嘅。咁但專係揀啲成面 freckles 㗎咁樣都有㗎。係有呢個係而家真係開始興呢個咁嘅 movement。我諗其實佢哋即係賣衫或者賣美容或者護膚產品嗰啲咧，咁佢哋都明白一點就係你純粹揾啲靚樣去賣廣告，其實會唔會反而趕客咧？即係因為我哋一般人嚟嘅啫嘛。我想着到好似嗰個人咁嘅樣咁係啊樣咯。所以而家有啲即係超大碼嘅model 啊，咁樣都會有好多咁嘅嘢。所以而家擺出嚟啲 model 啊，嗰啲 mannequins 啊，都會有啲好大碼嘅 mannequins 啊，其實都咁啊，即係接受一般人嘅唔同嘅身形咯。我覺得即係唔係個個人都要好似個即係 hourglass 咁嘅身形噶嘛，真係。其實係咯，大家講咗咁多整容，有冇講過其實化妝咧？有時我覺得化妝係緊要嘅喎。你講喬裝本身有啲係啊，有啲已經去到喬裝咁嘅水平噶啦嘛。咁事實上，我覺得反而係只係要整之前，如果覺得有唔滿意咧，係咪應該即係想去學化妝先，我覺得係學化妝先？係。我覺得其實學化係差好妝，遠。其實髮型啊、化妝啊、衣着啊，都係會令一個人爭好遠。我想講，其實個個人都有佢嘅美，但係佢哋唔識，可能冇辦法兼顧呢幾樣嘢。其實學化妝真係要幫到手嘅，我覺得都。而家男人都應該可以化妝啦，係咪已經即係？其實唔好太過好誇張白面嗰種咧，即係譬如你塊面有啲肉，咁你其實打少少陰影喺個下巴兩側，其實就瘦咗啲噶啦嘛。睇出嚟，其實好簡單嘅啫嘛。即係如果你真係識嘅話，係佢識少少嘅啫，係啦，唔好太多嘢。係我 agree 嘅。其實個個都有佢個美嘅，真係，但係要執少少。譬如你真係中意雙眼皮，其實都可以自己黐雙眼皮噶嘛，唔係一定要整噶嘛。係啦，黐好簡單啫嘛，其實都啲人覺得啊，我唔知啊。但係好多功夫啊嘛，大佬，即係好多一勞永逸，即係好似紋眉一樣啫。你而家紋咗就唔使再成日畫啦，咁畫㗎，我個知識畫啦。但係一起身我就想靚㗎啦嘛，已經咁啊紋眉紋眼線啦，咁啊就係要概念時代改變咗啊嘛。而家韓劇嗰啲流星唔係嗰啲明星佢流行咗。其實你有留意到男士化妝，即係佢哋好積極開拓呢一個哇勁化啦，係啊，同埋男士而家係好多護膚品添。坦白講，男士好多嘢係多咗好多，護膚品又冇。大家覺得男士化妝係點嘅樣啊？其實有冇乜嘢？我真係唔係好頂得順啊！即係到而家。我睇呢個係完全係你接唔接受嘅啫，完全係我接受，完全係自己接受嘅程度嘅。咁我覺得其實如果你化咗妝又好，你整咗容又好，微調又好，既然你做完之後你嘅信心大咗，你覺得自己好開心咁樣話，我覺得即係無可厚非呢樣嘢，咁咪去做咯。咁但係即係你要可能會接受到，你需要接受到，如果失敗嘅時候，你可唔可以承受呢一個壓力咯？我覺得。因為真係唔係樣嘢都 perfect 嘅，10個裏邊可能有一個或者50個裏邊有一個，其實你都有可能會中招噶嘛。咁係你要小心啲去做呢樣嘢咯，就係。係好似你啱啱開場咁，之前死埋咁，係咪真係要自殺死咗？因為失敗咗嗰個。抑鬱啊嗰個真係好慘啊！真係。係啦，連命都冇埋就好嚴重啦！呢個後果真係。唔係個面其實如果你係即係即係有啲瑕疵都仲可以接受，但係如果你話即係整完容之後佢康復之後或者係唔康復啊或者咩事嘅時候咧，咁你係永遠都覺得即係比以前更加差，其實係好難接受咯。我覺得呢樣嘢。
哇，係啊！喂，師兄差唔多時間咯，你今日講下又勁冇錯係啊！thank you 晒係大家今日嘅來臨喎。多謝即係 Simon 啊，多謝阿龍啊、星啊、Ryan Sir 各位嘅來臨啦。我哋下星期再傾過好唔好啊？多謝晒大家，thank you，好啦，我拜拜，拜拜。逐個蛋要看冇死光，可以行街，但係唔可以行房。人生咁多約束同埋捆綁，今日要爽，有嘢就講。你唔講，佢又唔講，有時唔講淨係匿埋喺房，唔通罷後，唔通淨係可以一堂。我哋講東講西講男女，我哋哋講天講地講埋佢，響度同橫飛，問你點講？有嘢就講。